嗱，屬龍嘅朋友嚟到馬年啊，雖然話係龍馬精神啫，但係龍同馬嘅關係咧並唔係太深嘅喎。喺今年嚟講，我哋冇乜大嘅吉星照住，只有一粒星就係天解星。天解係解決困難嘅星，呢個並唔係一個完完全全嘅吉星嚟㗎，佢係半吉半凶，因為有困難先要解決㗎嘛。所以我哋今年咧預咗做嘢方面咧，會係有一啲嘅一波三折，好多嘢開頭咧係遇到好多嘅困難同埋意外，但係慢慢件事都會解決到。今年咧一定要沉着應戰，俾多少少耐性喎。而凶星方面，我哋有天狗吊客，天狗同埋吊客都係家宅運嘅問題嚟㗎。今年老人家嘅身體健康咯，自己出門之後唔好參加一啲嘅危險活動喎。另外仲有月煞星係女性帶嚟嘅麻煩啦，唔好同女性嘅親戚朋友一齊做生意啦。為咗令自己情緒穩定啲，我建議過年期間用多少少粉藍色，咁心情都好啲㗎。